Let's go！今次雲南嘅旅程真係好放鬆啊！由香港到昆明啦，跟住再由昆明去麗江喎，再去埋呢個大理啊，都冇咩特別嘅行程嘅，慢慢感受每個地方嘅美好啦。旅行都唔一定係要匆匆忙忙嘅，行自己舒服嘅步伐啊，咁先好玩㗎嘛！拜拜大理，下次再嚟玩過。旅程嘅尾聲呢，就會喺呢個大理返昆明啊！喺大理呢，我哋就會坐高鐵去昆明，車程就2個鐘到啦。其實去到昆明都冇咩時間㗎啦，都係夜晚食餐飯喺附近嗰度行下就算㗎啦。本身第二日呢係 book 咗夜晚6點幾機㗎，諗住呢朝早仲可以去下老街嗰度行下啦。點知呢航空公司嗰邊呢又無端端褪前咗喎，要我哋2點鐘嗰班機呢，所以變咗最撚尾嗰日就要好早就要走啦。都唔緊要啦，因為昆明其實都係諗住過渡性質嘅，咁又好好地玩埋今晚，聽日就返香港啦。啱啱佢啲雲係好似雲海咯，人哋如果上面睇就喺雙廊古鎮 call 車去大理站呢，都差唔多要1個鐘頭時間㗎。所以點解之前喺麗江去大理唔坐高鐵呢？因為感覺上好似兜咗個圈啊，好嘥時間咁樣啊。今朝民宿個早餐麻麻地啊，見仲有時間，求其食碗麵先。好啦，真係要離開大理啦。未玩夠啊！好快我又會再返嚟㗎啦。请你架上背包侧。嚟到昆明呢已經4點啦，因為上次嚟昆明呢，覺得南強步行街嗰個氣氛好好啊，好想同朱先生嚟感受下啦。既然時間唔多，住喺附近呢就最方便㗎啦，所以呢就揀咗喺中心點嘅亞朵酒店啊。仲要呢間亞朵呢係今年新開㗎，價錢又唔貴喎，500蚊一晚，再包埋呢個早餐添啊！住完之後覺得都唔錯嘅，冇錯，呢度。你都冇人到㗎。係啊，啊朵星，咦有枕頭揀啊！唔使驚瞓得唔舒服。早餐厅在您背後，7點到10點半的用餐時間。好的。洗衣房和健身房都在我們的7樓哈。OK。洗衣房、健身房。好。呢間亞朵酒店呢，除咗係位於昆明嘅中心點之外啊，我覺得呢，如果作為旅程最後嘅一間酒店都好方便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有個好大嘅洗衣房啊。咁你知啦，有陣時玩咗咁耐，都好多污糟衫噶嘛。咁你可以攞嚟呢一個洗衣房嗰度洗呢，咁就好方便咯。係咁搞笑。哦，佢呢個洗衫幾好喎。洗衫乾衣。哇，針線包都有。袋裝嘅洗衣液、擦鞋布，防染色片都有喎。吸磁石係做咩㗎？你知嚟做咩呢？排靴幫洗布。
即係可以揼埋啲鞋落去洗啊！可以揼埋啲鞋落去洗救命啊！買就洗，哦，咪袋佢咦，佢呢個洗衫呢個位幾好。淨衣區。佢咩噶嘛話？人哋洗完，洗完佢話可以幫佢送翻房噶嘛。哇，好大喎！呢個洗衫房。洗衣店簽佢咪就係咩啦？代洗係咯，唔係好似話係可以同佢講，跟住佢幫你洗嘅，跟住洗完跟住幫你送翻房咯。佢嘅袋咪就咁樣。係咯，燙衫掛喺度唔使錢有得洗衫都幾好啊！佢呢個位都幾大，即係呢一層佢嗰個區域看出啊！呢個係水啊，毛巾啊。你有冇早餐？有啊，10點半咯。去到10點半。係啊，啱咯，聽日早機新酒店啊，因為佢今年先開。啊，朵酒店都係第一次住，500蚊一晚，仲包埋早餐喎，仲要係咁方便嘅位置呢，我覺得性價比好高啊！最緊要佢夠乾淨啊！正常啦，沖涼房，哦，咁樣。寫明非贈品。到定時關機22小時後，我呢個取消。兩支水唔使雪啊，又冇嘢飲餸。哦，呢支大好啊！新啊嘛，3台可以用，4台可以用，好大部啊！係咩？呢部嗰啲機型啊，肯定。但係我哋琴日洗晒啦啲衫，冇衫洗，就係咁啦。而家時間都唔早啦，求其喺附近嗰度行下食下嘢就算啦。喺個中心點，一落樓呢，四方八面都係行街嘅地方啊。其實行過少少呢，就係老街嚟㗎啦。不過因為今次呢時間真係唔多啊，所以呢，我哋集中去返南強步行街嗰邊啊，因為嗰邊有歌聽啊。我在昆明。麻辣雞米飯啊！酒店樓下已經咩都有得食啦，真係好方便啊！係啦，我都估牛骨米線啦，所以咪即刻呢啲地道嘅啲清真嗰啲啊。一邊有啲可能平啲嘅嘢美食嗰啲小食咯，你咪睇下咯。上次都冇睇到呢個。係啊，豆腐咯，一粒粒喎。雲南燒豆腐啊，細細粒咯啲豆腐。佢有板嘅，有粒。係咯，呢個樹嚟嘅。樹嚟嘅。呢個唔知咩。炸呢個豆腐。炸都係芋頭啊。古代豆腐係有樣嘢嘅。係咯。嗰啲一口爆漿，半漿豆腐豆腐。都幾好㗎，食豆腐呢啲。雞翅包飯。哇！你睇，你要食嘅你要帶幾多個圍嚟先可以食得晒呢度啲嘢？
花米線，豆腐米線咯，即係。單挑牛肉麵，是沒有電。影到好靚啊！對㗎，唔係佢個雞好似炸得幾靚嘅咁樣。睇下個培根牛肉美式漢堡。喺雲南最後嘅一晚呢，就唔食呢啲街頭小食啦，都係正正經經呢食翻個菇菌火鍋先，為免失望啊，所以都係食翻呢上次嚟昆明嗰間菇菌火鍋啊，因為真係好好食啊！有送你的。好，謝謝。點評的話就是15，再下張照片。嗯，好。手工舒服，我以為是民主的歌星。鸡肉它还需要再煮2分钟啊。哦，好的。2分鐘，所以稍等一下。好。沒關係，不急。係咪好甜啊？係。佢今次已經係少咗幾種菇菌咯喎。我屋企買。估唔到今次雲南之旅啊，咁快就玩完啦！最後一晚梗係要盡興啦！朱先生街頭表演都俾你玩埋啊，邊度夠你嚟啊？我生有一架船，走得生你無盡的世界中我來這來這。掌聲鼓勵好嗎？我們謝謝這位香港的朋友啊，他粵語挺標準的。所以說呢，剛才呢玩得咁開心，真係到尾聲啦！而家呢，食埋個早餐就返香港啦。呢間阿朵嘅早餐呢都唔錯㗎喎。嗰度咯。哇！都好似好多嘢食咁喎。牛柳絲應該係，所以我睇下佢嗰個有啲番茄蛋。係咯。
麗江呢個係甜少少嘅河粉。係咯，似係咯，有啲似嗰啲涼粉啊。土姐，你驚返香港冇得食啊？一早唔使食晒成間餐廳啲嘢啊！咩喎？咁要走啦嘛，梗係將雲南最好食嗰啲美食食晒落肚啦。返屋企啦，走啦，Go嚇！拜拜。真係好鍾意今次嘅旅程啊！麗江、大理、昆明啊，舒服到唔捨得走啊！每次呢都玩到唔夠喉嘅，不過旅行就係咁噶啦。如果唔係點可以期待下一次呢？下一次呢，我都會再返嚟雲南噶，因為實在太鍾意呢一個地方啦。雲南啲空氣又好啦，天氣又啱我哋喎。最緊要係呢，每一次同唔同嘅人嚟，個風景都唔一樣噶嘛。有機會先再見啦，返屋企啦〜